留個雞屁股切咗佢。好啦，接落嚟呢，切嗰個雞背出嚟。雞背呢要貼住嗰個骨喎。嗰個比較難㗎啊！老雞啊！你要睇住嗰個啱啱嘅，你落斜啲要切唔喐，上啲要切爛隻雞最緊要係沿住嗰個關節嗰度過，佢就會唔使咩力嘅切得㗎啦。好啦，嗰邊一樣。你刀一沉落去就切唔落㗎啦，切唔落嘅時候你就要知道將刀手唔好對住個刀口喺面上。好啦，然後嗰度你一定要刀法一定要準，要夠力度，唔好係夾下夾下咁，大力啲斬落去。要打好方向，切咗出嚟之後，你就要搞方向啦。嗰兩塊要咁樣，即個背喺外邊，唔好咁樣反轉要咁打，你要對翻住大家嗰個形喺前邊。唔要啦，唔理。好啦。